我啊，同我佬結婚10年啦，真係貨不對版嘅。你話一個女人有幾多個10年啫？咁雖然人生都冇幾多個10年啫。佢10年前嘅時候，佢溝我嗰陣時啊，佢好四正㗎，佢日日都立頭啦。佢嗰陣時咧着西裝打呔翻工㗎。佢星期6日約我咧，佢連着 T 恤都打靚呔㗎。而家就真係屙呢吉蒂啦！而家佢都唔翻工㗎。佢咧淨係坐喺屋企着住件喜洋洋嗰啲睡衣咧，成個禮拜都唔使換㗎。真係衰過嚿塵啊！佢以前啊，哇朝9晚9，日日都 OT， 幾 man 啊！咁你知㗎啦，做女人啊，梗係日日喺屋企煮定飯等個老公翻嚟。佢又好識做嘅，佢晚晚都一翻到嚟 ，Honey I love you。咁女人係咁樣就幸福㗎啦嘛。而家想佢講 I love you 難咯，佢都費事理你啊！我愛你啊，不如費事理你啦。仲有啊，嗰陣時啊，佢溝我嗰陣時真係好好㗎，佢成日都送花俾我㗎，兒童節啊、情人節啊、母親節啊、父親節，總言之啊，初一15佢都送㗎。而家啊慘啦，而家都送，而家清明咪送咯，送大扎劍蘭嚟話你早啲上山啦，送。諗下。結婚真係激鬼氣，有陣時真係唔結好過結嗱。10年啊，10年前你都唔係咁啦。我追你嘅時候，你 OL 啊 ，OL 我追你梗係打返條呔四正啦。你而家咩 L 啊？你而家 XL 啊 ？XL 係咩啊？你肥到你有冇照鏡啊？你着晒我啲 XL 啊！10年前啊，邊有金融海嘯？邊有咩金融風暴、瘋牛、瘋狗、瘋雞，唔知咩豬瘟咁樣啊！而家個樓價又升到砰砰聲，我堂大學生唔通走去掃街啊！我話俾你聽，以前我日都食雪卡啦，你睇我而家連煙仔都唔敢點啊，點咗冇得食啊嘛！金融風暴，邊個唔洗濕個頭㗎？你話係咪？唔使咁濕嘅，即係總言之，我話俾你聽啦。總言之，你女人就唔明男人㗎啦。我都費事同你講啊！你閂翻道門啦，人哋屙緊屎啊！咪話咯，喺人生裡面幾十年嘅愛戀裡面，點會話一帆風順定係冇風冇浪㗎？唔會㗎嘛！所以咧，我哋 UHK 準備咗個平台俾大家咧，就係俾大家上嚟抒發你哋嘅真感情啊！咁無論你好愛你嘅另一半又好啦，你好恨你嘅另一半又好啦，好歡迎你哋來信啊！然之後咧喺我嘅面前咧係陪住你咧一齊咧去表達你嘅愛意同埋恨意㗎。咁點解喺我面前咧？因為我係節目主持人嚟㗎嘛。咁等緊你㗎啦 ，UHK 記得。